YK，我想問下你咧，我哋曾經有一兩集我哋都講一啲叫夢想嘅。係。你到今日有冇夢想添？有，如果咪死咗啦。係。你仲想做啲乜嘢啊？不過其實我有好多嘢想做嘅咁樣啦。咁我諗其中一個就係即係能夠可以令到更多人多聆聽啦，咁令到更多人能夠活得開心啲。OK， 咁你都知我嘅夢想啦，即係成咗真啦一半啦，我唔知有一半。不過咧就都好多謝 YK 㗎，都再一次多謝 YK，因為你發掘咗我走嚟做呢個 podcast。好，係啦，我遲啲又可能又要多謝你咁樣俾到一個咁嘅機會我。好啦，大家唔使再多謝啦。好啦，講到夢想咧就真係嘅，我覺得有敢於發夢，敢於去諗。但係如果冇咗行動咧，其實真係冇意思嘅。係咪啊？咁但係真係點樣行動咧？嗱，好多時候話，喂，夢想喺咩年紀應該有或者唔應該有啊？我年紀大到可唔可以仲有夢想啊？其實我覺得夢想係任何人都有咁嘅權利去諗，任何年齡都可以。都應該係咁啊！不過即係一般就有好多嘅迷思，就覺得夢想咁梗係後生啦，咁樣年紀大就唔使有夢想啦。係啦。哇！呢個真係即係累死好多人喎。好啦，咁嗱，我哋呢個節目咧就係會邀請唔同嘅嘉賓嚟啦。係啊。嗱，今日咧好開心，我哋邀請咗一位嘉賓。咁佢係歌手。哇！歌手。係，佢係歌手。犀利啊！我聽佢嘅歌，好正。我都有聽。係啦，咁即係聽落去，佢把聲音咧都同我個音域都幾似。佢把聲音係我中意聽嘅聲音嚟嘅，因為我好中意聽梅艷芳嘅。係啦。佢第一隻碟出嘅時候，應該話講開插一插邊先，即係比賽嗰陣時啊，即係梅艷芳當年比賽嘅時候咧，佢比賽嘅時候我已經話贏㗎啦，贏㗎啦咁樣，咁贏咗即刻買個黑膠碟翻嚟。OK， 好嗱，咁事不宜遲啦，我哋都即係熱烈歡迎啦，我哋今日嘅嘉賓啦，Antonia 朱慧儀小姐，係啦 OK，我哋俾掌聲先。多謝你哋邀請我，多謝你嚟做嘉賓，開心啊！係啦，咁係啦，咁不如你介紹下你自己先啦。我叫做 Antonia 啦，朱慧儀。咁點樣介紹我自己應該？嗱，係啦，頭先我哋有睇過你啲報道啦，咁就你未做歌手之前係從事金資啊嗰啲咁樣，咁係咪一開始就係做呢行？其實一入行嘅意思，我啱踏出社會。係啊。咁我踏出社會嘅時間咧，我係做呢個logistic 嘅，做 Jardine。係啦，咁嗰陣時我應該都係屬於啲AO 嚟嘅，即係係啦，即係會係老細嘅 assistant 啦，係啦。咁打點一切啦咁，但係後期咧，因為佢話即係呢個 IT 部唔夠人，咁你可唔可以幫手啊？咁其實我個人咧就唔會推人嘅，即係唔會托人手踭嘅。咁佢話：喂，你不如幫我寫個電腦 program 啊！咁係好愕然。我讀 business 㗎嘛，大佬，我冇讀 IT 㗎嘛。咁我就膽粗粗啦，咁啊攞起本電腦書就咪去刨。邊學邊做係咪？係啦，咁即係 editing 到40條 line 啊！因為我哋嗰陣時 logistic 係講緊啲船啊，即係依家你見 ATL 裏邊即係現代貨櫃碼頭，咁度有好多船泊岸㗎嘛。咁佢泊咗岸之後咧，咁你咪要睇下櫃裏邊有幾多貨啊，同埋有幾多隻櫃嘅 movement 啊咁樣。咁佢就要我喂你寫個 program 可以 entertain 到呢啲。即係 chase 到啲櫃喺邊，追蹤到佢喺邊度啊咁樣。同埋落咗幾多啊？同埋要最大鑊一件事就係要計數，計埋條數去收錢啊。咁如果你即係你都諗到啦，如果你計咗條數係錯嘅，譬如1億嘅，你整少咗個零，就俾1000係嘛？係啊。哇！好大鑊喎。係好大鑊，咁嗰陣時我就真係。即係叫做唔知死啦，因為膽戰心驚，就係咁抄書，本本都成尺厚咁去睇啦。咁啊，真係俾我鬥到。咁啊，跟住佢就將我換咗成為 IT 部嘅主管。哇！本嚟 IT 部咧有一個係美國翻嚟讀 IT 嘅，真係。
但係咧佢就可能太開心啦，咁咪日日頂撞老細。佢有性格。其實佢又好好人㗎，我同佢好 friend 㗎。佢日日都喺度揈下條手鏈，好開心㗎。咁即係話一路都喺商界即係工作啦。咁呢一個商界工作咧，係咪你嘅夢想工作嚟㗎？絕對唔係。OK，咁肯定，咁就絕對唔係。我相信肯定唔係啦。肯定唔係，因為我其實好細個，即係幾歲大到啦。咁我媽咧就好中意播黑膠啊。哦，係。我哋嗰個年代啊，都有嘅。佢嘅娛樂咧就係黑膠，同埋收音機。咁我就即係你知細路仔啦，咁啊阿媽去邊跟去邊啦。咁啊成日聽，哇好聽喎！咁啊跟住唱啦。咁所以咧，咁我屋企就經營工場嘅。咁就好多女性嘅工友啊嘛。咁佢哋咧就好中意聽歌、聽收音機嘅。咁佢哋咧仲有一種嗜好就係咩咧？嗱，我中意聽邊個首歌，你可唔可以唱一次俾我聽？佢叫你唱。佢做人肉點唱機。咁跟住咧，我就粵曲啦，國語流行曲啦。嗰陣時就未係好興廣東歌，咁我就呢兩樣嘢都一定唱㗎啦。哦，哇！有啲就係啲酒廊歌手嚟，但係4歲啫。叫咩工廠妹？工廠歌手。我唔識呢首歌。歌喉啊，歌。但係好重要喎，對啲工友嚟講係一個即係精神上邊嘅一個支持嚟㗎嘛。因為佢哋一路做嘢，好想聽嘢。係啊，其實我係做緊 busking。即係嗱，咁細個啊，4歲啊。4歲啊。已經有舞台表演嗰種經歷。又唔可以咁講，因為自己有啊嘛。我有 stage fright 㗎，我驚㗎。但係個問題係，即係你唔會覺得我係表演緊嘅。咁啊，嗰啲 auntie 個個都，你唱完仲有橡皮糖，仲有呢個嗰啲 sugar 嗰啲啊。嗰隻瑞士糖。瑞士糖。所以就糖係不停供應嘅。哇！好開心㗎。咁但係好嘢就係我係。一隻粵曲係唔使睇譜，唔使睇詞。你記晒啦？我依家都可以成隻唱晒俾你聽嘅，即係譬如任白嗰啲咯，係我特別中意任白嘅。因為你中意，所以就容易記。我好中意任姐同埋阿仙姐，佢哋嗰啲妝化服咧，哇！即係好有別於其他嘅狀態，即係佢係比較又唔。即係唔古舊，好古典應該咁講。古典。係好古典，好優雅。即係可能接近我想要嘅嘢啦，細路仔。咁我好中意佢嘅，咁我媽直頭係經常去捧佢。哦。係啦。咁你會唔會跟埋一齊去聽？我太細啦。哦。應該佢走咗我都未睇到，未睇過一場。咁睇下先紫釵記啊嗰啲咁樣我都完全冇睇過，我係睇電視啫嘛，或者聽佢啲碟咯。OK，即係細個已經中咗嗰個唱歌或者係聲音表演嘅魔法，或者啲種子已經放咗喺裏邊。係肯定係啦，啲黑膠種子擺晒喺度啊，嗰啲粵曲啊等等嘅嘢擺晒喺度。尤其是李後主啊，真係靚到嗰啲色彩啊成，可能我自己本身個人以前係充滿色彩嘅，即係未去做嘢之前咧，好多色彩。我對於色彩係好即係有感覺嘅。即係第一件事就係哇，我連發夢都係顏色嘅。你知唔知啱啱我嚟咧係發咗個夢係畫緊畫，畫緊畫咧俾我老公拍醒起身啊！不過我聽過咧，如果你發夢咧，裏邊嗰啲係好 colourful 嘅咧，開心。開心之餘好聰明。係又發現咗我另外一樣嘢。我自己都成日諗下，我個夢係咪彩色啊？係喎，都幾聰明。我諗唔起我啲夢係乜嘢。啱嗰個夢咧係畫緊一艘船，係藍色嘅，好靚啊！跟住我老公入嚟，起身，哎呀，我隻船未畫完，咁好笑。今晚再拍個。你仲記得個夢啊？記得啊，因為我發緊影啊嘛，跟住佢就發緊 ing， 發緊影咁，跟住佢就。因為頭先你講咗句説話咧，都好即係捉到我一樣嘢，就係話你話我之前其實好多顏色嘅，好多顏色，跟住之後做嘢咧就開始慢慢褪色。褪色係變咗黑白。
都係㗎。哦。因為嗰陣時我咪話俾你聽，我要寫 program 嘅。我係朝頭早8點鐘起身，係咪 sorry 8點鐘喺公司。我哋返8點。我係12點都未走啊！哇！我係揸啲有得揮喎。啲 secure 咧走嚟攞支電筒啊！因為我坐大玻璃咧，成個圓噶嘛，咁你開咗燈咧，哇！全世界都見到你噶嘛，一盞圓燈喺度。唔係我嗰個大玻璃係 see through 噶嘛，咁你樓下 secure 一件，哇！邊位啊？望上去就係你喎，又係你咁樣，咁跟住就敲玻璃啊！即係我哋鎖咗大門噶嘛，咁敲玻璃，喂，小姐你好走啦，好危險，12、3點都喺度寫，因為你趕 program，咁就所以嗰陣時做到我就1個月病一次。哇！都好密下喎。好密發燒。同埋生晒成口瘡，個口瘡係生到落下巴。哇！真係為咗生活啦，咁我哋要工作咁樣一路做嘅。絕對。我老闆係全公司最錫我嘅，因為我從來冇 say no 嘅，同埋唔駁嘴。咁佢係唯一一個 staff 咧係冇鬧嘅。一句都冇鬧過，因為我唔會俾機會去鬧我。即係你做嘢好認真㗎。佢譬如佢話我1號要嗰件事啦，咁我31號就俾咗佢。咁同埋就冇甩漏。咁好多時佢開大會，佢入到嚟就會話Anton 你出去先啦咁。咁咩原因咧？開始裏邊就會有以色列打呢個巴勒斯坦嗰啲影像見到，然後全部啲星星啊，嗰啲好即係我講嗰啲鹹魚咧，變咗活魚喺度游緊，掙扎緊，所以可能因為咁就影響咗個人，即係冇嗰個娛樂啊，或者冇 me time。即係除咗翻工，即係屋企，即係其實就一路咁樣扯住，一路扯住做。仲有翻學咧，因為我翻足7日學㗎，翻學加翻工。哇！你都好堅，好勤力。知道自己不足啊嘛，因為自己唔叻啊。係啊，咁我哋成個樓層係Jardine最後生嗰班嚟嘅，成個樓層都係大學生，一定係大學生。咁即係除咗我哋，譬如可能下邊有啲同事仔嗰啲就未必係。咁就佢請親咧，就呢期就係理大，嗰期就係港大，嗰期就中大。咁個個都咁叻，同埋個個有啲又浸鹹水。咁你可以點啫？你唯一嘅方法就係讀多啲科目咯，乜都去考咯，會計去考。考多啲牌翻嚟，變咗個通才。咁又冇諗過，只係話覺得自己即係可能心理質素較為低嘅，咁啊變咗要即係俾自己心理上嘅補足咯。但係反而你更加積極嘅喎，因為你見到咁樣嘅環境之下，係咪？都係。邊樣嘢推動你？就係因為我要生活，所以我更加要努力。因為我想有所表現，所以我更加努力。其實我就冇諗咁多嘅，因為我自己本身個人咧就好即係自律嘅，即係老細要咩咧我就會揭書咯，你明我啦。冇跟住我真係去 CU Hong Kong U 度讀電腦嘅，就讀engineering 嗰啲嘅，冇興趣都要讀啦，係嘛？冇興趣唔理啦。但係都有能力先讀到㗎。呢個就係咯，係咪啊？又唔見我讀到真係。我就真係搞唔掂嗰啲。咁真係讀到頭都爆嘅，真係。係。有一期我係讀到成面都係暗瘡。哇！呢個係好大個代價，對於一位即係女性嚟講。都冇辦法啦，我睇住粒暗瘡係咁，好似木偶咁樣咧生，冇咁長喎，大佬。係一路做緊嘢嗰陣時睇住佢生啊，好驚嘅啫。所以個灰色令到我覺得好，即係可能將啲色彩嘢已經係抹咗。呢個灰色都一段時間啦。咁幾時開始即係開始意識到，咦我唔可以再咁灰色㗎咯喎？其實就好早嘅，應該09年開始我已經覺得，即係因為我見好多人都係營營役役咁樣咧，做完一大輪之後，好嘅咧就可以繼續享受，即係有兒有女啊，同佢玩啊，咁唔好嗰啲咧其實係兒女都唔同你玩啊，因為你日日冇時間俾佢，
時間第一啦，即係你好多嘢都要培養噶嘛。即係我同你嘅感情，可能5分鐘前、5分鐘後都會多咗噶嘛。即係你多咗見嗰人，好似話齋你即係嗰啲移咗民嘅，有時都好難同夫妻溝通，就會出現一個拗撬。咁細路都係你唔好嗰啲冇時間同細路傾。咁你自然個細路就唔會睬你。咁好多人成日同我講，佢話喂我退休嗰陣時咧，又同阿仔去邊啊？或者我自己又想去邊啊？其實講嘅啫。有兩個狀態就係佢繼續都係喺佢嘅 comfort zone，即係佢嘅工作上邊，不斷嘅追求，因為嗰個係佢最自在嘅地方，或者係佢最成功感要最有滿足嘅地方。因為你離開嗰個職場咧，真係超級唔容易嘅，係嘛？即係你問幾多人，喂，點解你仲繼續做啊？咁其實佢有錢㗎，係嘛？大把財富，但係問題就話嗰度佢令到佢有滿足感、有安全感啊嘛，係咪？咁所以被肯定咁樣。係啊，咁我嗰陣時09年咧就，我先生就好似係個心臟唔係好舒服，但係唔係大件事嘅，成日揞住個心話喂有少少痛。咁我就覺得，喂，如果係繼續做人，因為其實呢個係都有好大嘅俾我媽咪影響。因為我成日咧就叫佢你唔好做啦，我俾錢你啊！我真係每一次探佢，每一次見佢咧，我係俾錢佢嘅。佢見到啲錢好開心嘅，係好開心，100蚊都開心。總之我就不斷撳錢俾佢嘅，買嘢俾佢嘅。聽到都開心。係啊，我同佢去飲茶嘅，但係咧好可惜，佢係一個非常好事業嘅女性。佢收完呢堆嘢之後繼續做。飲茶佢會好趕啊！你明唔明？即係佢會喂飲完未啊？即係佢享受唔到嗰個即係財富俾佢嘅平安咯。係呢個一定㗎啦。咁第二樣嘢就係佢享受唔到我同佢溝通、交流嗰種溫暖，因為人咧係需要一個暖感。因為我啱啱揀咗本書啦，佢哋都見到啊，幸福係種感覺嚟嘅啫嘛。幸福唔係一堆錢啊嘛。幸福我係幾時俾過你啊？你見唔到㗎。係咪？我咁樣俾個心你，係咪等於俾個幸福你啊？係咪先？我冇成個心咁，我有個咁樣刮俾你，刮唔到啊嘛。咁即係等於即係我愛你呢樣嘢係一個表達，而呢個表達係你感覺到、感受到，但係我哋一個女強人嘅下邊嘅小朋友係感覺唔到嗰個暖感啊，完全冇啊，即係連家庭嗰個暖、個溫暖都冇。係啊，反而我對住啲工場啲女仔仲多。佢哋會請我食糖，但係我係冇辦法見到我媽有時間停落嚟。咁呢個就 trigger 咗我個諗法，就係喂，咁我哋人生其實真係非常匆匆嘅喎。我打你俾你100歲，其實我哋已經過咗一半啦。幾快啊！我諗唔到喎。我仲諗緊琴日我唱緊《帝女花》，哇！個香腰原來咁高音嘅，咁高個粒音我都得點啊？咁樣即係其實已經你諗下4歲喎，依家仲係近在眼前。其實嗰個地球行得幾快，你知唔知先？咁我當年我就哇，我唔可以，我成日攞佢嚟做一個即係反面教材，因為佢臨走前係冇享受過，而且係非常之辛苦咁瞓喺個床上邊。係啊，其實佢有機會嘅，佢喺個醫院，我哋去即係探佢嘅時間，佢係泵翻起身嘅。基本上佢可以享受人生，亦都我不斷去叫佢享受人生。加埋佢又聾咗咧。我哋唔可以打電話傾偈嘅，我哋要去即係見面。係啊，即係要安撫佢，因為佢好。你能唔能夠去睇到呢件事而代入翻自己咧？咁我就即係都經常掛住佢個影像，我就話我唔可以學佢咁成世去做工。因為我哋做工為咗咩咧？咁做工為咗生活。做工為咗咩啊？生存。做工為咗咩啊？可能真係唔知為乜喎。我問下你哋啦。為咗咩啊？
真係好多人都唔知為咗乜㗎。嗱，我曾經都諗過呢個問題，當我喺30零歲嘅時候，點解我翻工即係我喺酒店做嘛，咁成日尤其我嗰陣時我要翻通宵嘅，我一當翻通宵我就有啲咁嘅情緒出嚟，準備翻工，我喺度等咩啊？等天光。咁啊有咩意義啊？即係翻工有咩意義啊？咁樣嘅。咁當然啦，我慢慢咧，即係開始去了解啦。究竟嗱，首先如果我中意份工，我點解中意？我原來做呢份工係能夠幫到別人嘅，咁我就揾到個意義嘅。但係如果我只係純係為咗生活，為咗交租，咁其實有時真係唔知為乜㗎，同埋啲時間會過得好快。咁所以我就重新再揾翻一啲所謂工作意義咧，就係如果我做呢樣嘢能夠帶嚟一啲嘅影響力，帶嚟一啲正面嘅信息，咁反而嗰個工作就好有意義啦。所以一定要有意義同埋做自己中意做嘅嘢。係。咁你能夠即係喺咁樣，你先會感覺到自己嘅存在嗰個嘅價值喺邊一度，同埋覺得每一分每一秒都有佢嘅意義性喺度。就同埋我都好認同，同埋頭先聽到講呢個溫度，即係人與人之間嗰個溫度。咁亦都有好多特別係可能我哋在上一代嘅即係父母屋企人佢哋對於享受呢件事真係唔係好識得，同埋我諗同背景都有關係嘅。譬如可能喺即係打仗時期嘅時候啊，即係等等，即係好緊張。就算你俾佢幾多錢，佢都覺得要儲埋，因為驚將來有危險。咁跟住同我哋呢代又唔同啦。當然我哋而家下一代又更加唔同啦。咁我相信都係一啲時代性嘅背景文化嘅背景所形成嘅。當然我哋都會覺得有啲即係可惜嘅，點解唔好好地享受啦？咁但係同時間亦都可能去俾到我哋一啲嘅都有正面嘅影響，以至到我哋今日可以過到我哋想要過嘅生活咁樣。佢成就我咯，係啊，佢唔一個鏡子咁咧，我又唔會有咁大嘅即係叫做反應啊，係咪？咁我就會，咦唔係喎，佢真係成就咗我喎，佢即係話俾我聽，你唔好做呢件事喎。咁我就09年開始就將所有工作係 cut 咗一半，cut 咗一半，我話要有一半時間係我要睇個世界，我要做我自己要做嘅嘢。幾多錢湧埋嚟都好啦，其實我足夠就得啦。因為其實頭先講我工作為生活，其實你個生活好唔好啊？你即係呢個問號符號嚟㗎嘛。如果工作為生活，而你嘅生活完全係唔好，咁你工作嚟做咩？咁你如果係生活咩叫好啊？係咪我食咗隻東星斑啊，食咗隻鮑魚就好好啊咁呢個頭先我講幸福係種感覺嚟㗎嘛。咁你有冇呢種幸福嘅感覺？呢個就好緊要。一碗白粥的幸福可能。係啊，即係譬如係咯。係啱啊！即係食完個鮑魚，其實冇咩感覺㗎咋，係嗰下嗰個味道啫嘛，即係唔記得咗啦。啲咩特別咧咁啊？應該係同邊個食先？同邊個食好緊要。冇錯啦，即係有時人哋話我請你食飯，我話唔使貴㗎，我話最緊要咧，我哋傾偈。係啊，因為啱啱有個朋友就即係約我去珠海咁樣食嘢，佢話：喂，我同你去食好嘢啊咁。你想食啲咩啊？玩啲咩？我話唔緊要㗎。我話最緊要咧同你傾偈，係啦。我話大家去享受嗰個環境，係啊。你叫我坐喺街邊咖啡室，即係你哋嘅 topic coffee break 咁樣，係咪？順便賣講。coffee break 就係一個 break 啊嘛。係啊。你完全冇 break 嘅話咧，個人係冇能量啊。因為其實好多人我話即係搏命做嘢就會好多嘢做到出嚟啦咁。咁係咪有質素嘅工作先？咁或者係咪有冇能量嘅工作先？咁如果出嚟嗰樣嘢好有能量嘅，咁咪好咯。但係唔使做好多㗎。係啊，冇錯。係嘛？係啊。即係好似你哋咁幾識享受。我覺得咁樣嘅傾偈係一種享受嚟嘅。係享受係咪啊？即係有交流啦，係咪？係啊。頭先你講嘅，跟住就09年開始就係一半時間就騰出嚟去睇呢個世界啦。咁當時你做咗啲乜嘢？跟住慢慢走上呢個歌手呢條路，即係慢慢。係啊，即係緣分。咁如果我睇呢個報道嘅話咧，就即係喺一個時裝店裏邊發生嘅事情啦，咁樣。咁可唔可以再講多少少？喂，其實成個過程裏邊到底嗰樣嘢係點樣發生？09年發生咗啲咩事啊？其實09年咧，咁我都咩嘅？之前我就去讀咗啲 course 嘅，又係啲即係
又係啲關於金融嘅 course，都好辛苦嘅。咁但係我發覺喺裏邊有啲嘢 trigger咗我，就係我係時間要做得精，唔使多。咁咧就會令到我自己嘅工作上邊咧慳好多時間。OK， 即係 law of elimination。我將一啲唔好嘅嘢切咗佢。delete 咗佢，即係幾個 delete 啦，即係 delete delegate 啊嗰啲，大家都讀過唔少啦。好似個南海戰略裏面所講嗰個嘢啊，將佢拎得走佢啦啲嘢。係啊，即係去除咗啲，咁我先有時間可以剔三分一時間俾自己啊。咁我就因為呢個行動其實都係一啲因果嘅問題嚟嘅，即係你唔做咗一啲因，就唔會有個果。咁我就因為delete 咗一堆我唔需要嘅嘢，咁我咪可以即係等於人哋收納師嗰啲咁咧，咪啊即係人哋就物件去收納整理啦，我又整理我自己，我就將1/3嘅時間騰空咗出嚟啦。因為我 delete 咗嘛，delete 咗唔需要嘅嘢堆積如山嘅物件。不過嗰啲物件咧就喺我腦裏邊，或者喺我個生活斷捨離咗佢。係啊，斷捨離咗佢，即係我個生活 schedule 裏邊，我呢啲全部都唔要啦。咁我就將騰空嘅時間，我就去唱歌。係啦，咁當時就都有少少姻緣嘅，因為我有個朋友咧，我因為工作問題咧，我諗超過20幾年冇唱歌，同埋另外一個原因係因為阿妹姐走咗，咁佢令到我係唔唱歌嘅，因為我中意佢啲歌嘛，咁佢都走咗啦，咁我唱咩？即係我都幾變態，就冇唱。咁啊，突然間咧有一日有個鄰居咁啊搭 lift 嘅啫。咁佢搭 lift 經過咧就傾偈嘅，咁其實我哋大廈啲鄰居好 friendly 嘅，我哋有時又傾你又點樣整口罩，我又咩咁樣講幾分鐘咧。啲鄰舍關係好好，大家真係差唔多。你擺我仔喺佢嗰度，佢都冇乜題。似啲屋邨。咁啊，跟住咧咁傾到咧架 lift 撳住咗咧，咁梗係驚俾人投訴啊！有 CCTV 噶嘛。咁啊，跟住佢衝入嚟我屋企。哇！乜你咁多 K 嘅咁啊？即係屋企其實唔唱都有嘅，不過係廢 K 嚟嘅。卡拉 OK。係啦，我開唔到㗎啦，廢咗㗎啦。跟住佢就點解你唔唱歌啊？咁啊，我話第一啦，我又唔知唱咩好；第二又冇盤啦；第三咧，其實最重要係冇時間。因為工作係已經將我啲時間咧，即係充斥晒。冇啦，頭先你都聽到12點喎。跟住真係我12、3點先至瞓覺，我點唱歌啊？我其實行都冇力啊！我有段時間咧，我就係湊仔嗰段時間咧。嗰啲仲辛苦。我個仔咧係攞2隻手咧，即係捉住我呢度啊！佢阿媽，你望住我，你講嘢唔望我嘅，因為我咁咯。你今日食咗啲咩？黑埋隻眼啊！因為我個腦咧其實已經痛啊，直頭攰到痛。咁我又唔想唔係一個稱職嘅媽咪啊嘛，我就每晚都會同佢講故仔嘅，俾佢瞓，即係我希望教佢一個正確嘅人生觀。Instead of 一個即係好衝好叻嘅小朋友，我成日同佢講嘅話，你個價值觀好緊要。我話你唔可以講大話，係嘛？即係你因為你講咗大話咧，你永遠個大話冚大話咧，你以後就翻唔到轉頭。冇錯。咁我就會睇，即係攞啲書佢中意睇啦，當然，譬如 Harry Potter 啊，嗰啲要聽佢講嘢。因為我覺得聽好緊要，即係譬如你搏命講，就變咗填鴨啦嘛。佢講好過我講啊，即係佢話喂。聽日去跑步咁，佢講噶嘛，佢夠膽唔跑？會成為佢嘅聽眾啊嘛，係啊 fans，我做翻你 fans 噶嘛。係啊，佢依家成日做我 fans 啊！我每次我一練咗首歌，喂，聽下點啊？我進步咗，我係咪官式嚟㗎呢啲嘢？你次次都話進步咗嘅，有冇一次唔得㗎咁樣？咁咯，係啊，咁係啦，嗰陣時就開始 squeeze 啲時間。
俾屋企，跟住就俾自己去旅行啦。咁呢啲香港人大部分人都係去旅行㗎啦。咁我就1個月都sorry 冇咁誇張嘅，2個月去一次，不斷咁飛。咁但係都未正式。哇！我講得好耐，可能要做2集，做多啲都得。係嘛？做10集。OK，咁係啦，咁去旅行下啦，咁但係問題，因為你知唱歌接近係我生命嚟嘅。因為我一聽到歌咧，我係話知你喺邊啦，我都會唱㗎，我係歌渣嚟嘅。我啱啱喺珠海咧，人哋做 busking 咧，佢所有歌我全部都唱到。哇！係啦，即係佢，因為阿哥哥今日生日啊嘛，係咪？咁佢哋就致敬阿哥哥啊嘛。咁我就同佢哋一齊唱，係啦。咁跟住我朋友就話：哇！你咩事啊？咩歌都識嘅咁。我話唔緊要，新嗰啲都識。咁我就係一聽到音樂，我係好自然就會唱㗎啦。同埋我記 melody 好快嘅，即係譬如。一首廣告歌好短嗰啲咧，咁我聽完我即刻會哼翻晒俾你。即係有天分啦。我唔知，但我就知道記 melody 比較容易入腦我自己。所以嗰陣時就嗰個鄰居就入咗嚟，見到你好多即係可能好耐冇用嘅卡拉 OK 嘅嘢，跟住就開始對話，跟住慢慢就開始燃點翻，撻翻着開機，開咗機，同埋佢。帶埋我去，即係佢好又係嗰啲歌友嚟嘅，即係好中意唱歌。佢依家都有表演，佢成日就去啲會堂表演。咁我又哇咩嚟㗎會堂咁？即係你知我啲大鄉里，即係佢帶你去到另一個世界裏邊。係啦，咁我就撻着咗。咁即係越撻就越着㗎啦，因為呢啲咁嘅即係係啦咩不可收拾啊！一發不我就點着咗煲水就唔理咁。咁啊跟住成日就好想即係。我當然我會有，我亦都中間係揾咗啲歌唱老師嘅，咁不斷去揾嘅，咁但係就唔係好合適嘅，咁亦都未去到好好嘅，咁但係咧雖然唔係好好，即係叫做識哼下2句，但係我又忽發奇想，我話咦點解我唔錄翻啲俾自己聽啊？係咯，係啦，咁跟住咧我就平時我食完飯食晏咧，我就會行過去。睇下啲衫啊，成咁女人實會㗎啦。第一就貪靚，第二就發泄啊嘛，咁大壓力係咪先？買咗鬆下，輕鬆一下 coffee break 啦又。咁有 coffee break 嘅時間咧，就撞到2個靚仔喎，咁啊就係依家我個 partner 啦。咁我見親人我都講唱歌嘅，咁嗰日咧我仲記得佢哋笑我。咁我行過佢間鋪頭，新開張嘅。咁入到去試衫，跟住無端端喺度唱梅艷芳。你唱，我唱，我喺裏邊唱，我唱。唔係佢哋唔知講開咩㗎。我識咁啊，跟住咁啊唱咗梅艷芳首歌出嚟，跟住就好投契，因為大家都係阿妹姐啲 fans 嚟嘅，係啦。咁跟住唱，咁跟住好開心，咁跟住就繼續去買衫。咁啊〜阿 Robert 就問我，即係我依家嘅經理人就問我，佢話：喂，你咁中意唱歌，你點解唔將佢即係錄咗佢啊，或者係拍下 MV 啊？咁一路提議我咯。咁我就得唔得啊？我見到鏡頭會賴屎嘅喎，我發覺真係喎，緊張嘛。點止賴屎咁簡單啊？即係直頭。係啊，呆咗喺度嘅。你哋會唔會㗎？都會㗎，我哋都有做 podcast 啊嘛 ，podcast 唔使見。我冇樣啊。係啊，我都有拍㗎啲嘢嘅，咁但係都有時真係唔慣嘅。唔得㗎嘛。係啊，我硬係睇拍完我唔敢睇自己嘅，聲音反而 OK 喎。你好過我喎，我2樣都唔得㗎。我聽聲咁嘅，咁睇下咁樣。呢個好正常反應啊！正常反應嘅，咁我就係咯，咁佢就提議我，咁其實我之前已經係有個朋友咧，又係知道我中意唱歌啦，即係我啲同事嚟嘅。佢話：不如我介紹阿張家誠俾你啊咁。咁我話：好啊好啊！我話拍，其實諗住錄一首《親密愛人》嘅啫，因為其實嗰首歌咧，我就好中意好中意。咁我話不如錄翻俾自己聽。
都係一個紀念啦，係咪？或者係一生人總有一啲嘢係做 wow 下噶嘛，係咪先？我冇理由成日都咁正四平八穩坐喺度扮老師㗎，係咪先？我冇理由永遠都係呢個位要癲下啦，咪咯。咁我都有我另外嗰一面㗎嘛，原來我都要俾人睇下我另外嗰面其實都好溫柔㗎。白面。係啦。咁我就去揾咗張生幫我錄呢個親密愛人。咁我呢個親密愛人其實係佢問我，佢話你其實想點唱咁咯？我其實我係好想將我感受擺喺隻歌裏邊，因為我感受就係我 feel 緊我自己揦住對拖鞋喺個沙灘度同我自己最中意嘅人一路喺度感謝緊佢。咁佢話啱啦，咁我就同你用巴塞隆法，即係巴塞隆法個 feel 係啦，因為佢就嗰啲巴塞隆法係咁噶嘛。好喎，咁我唱嗰陣時好開心嘅，好快已經剔㗎啦。咁嗰陣時仲未知死啊，原來一路錄落去，即係依家有10隻歌啦。咁10隻歌其實每一個曲風都唔同㗎嘛。咁有啲就呢個 jazz 啦，有啲係 jazz swing 啦，係啦。咁或者有啲係啲弦樂啊咁樣好爆炸，譬如似夢迷離嗰啲咧，你要好強嘅核心先至唱到。咁所有嘢我都真係新手唔識，咁未揾咗個歌唱老師，依家一路幫我去調教、去學習。但係我唯一可以做到咧，就係將我自己嘅感情擺落去，將我意境擺落去，將嗰首即係呢啲即係全部都係巨星唱出嚟嘅歌啊嘛。佢哋真係好叻，同埋寫嗰啲人又寫得好，歌詞直頭你聽完咧起雞皮嘅，可以唱佢喎，簡直係加冕啦！大佬人哋咁強係咪？我好難先至可以克服到自己可以唱到佢嘅歌，咁唯有就係即係知道自己嘅能力喺邊啦，盡量去將自己嘅感情點樣可以灌注到落去裏邊，同埋盡量去有個意境話俾聽眾聽，究竟我講緊咩呢？你能唔能夠明白，或者你明唔明白我講咩呢？或者我表達出嚟你感覺到啲咩呢？可唔可以同佢哋互通呢？佢哋會唔會俾翻一啲 feedback 我呢？咁呢個係我即係我能力唔會媲美到啲巨星嘅，絕對。佢哋真係我哋寫呢，即係我哋做呢啲歌，只不過係向佢哋致敬嘅啫。咁唯一我可以做到就係我盡量灌入嗰首歌嘅靈魂，就係我自己。咁我盡量去唱呢啲歌咯。我想問咧，你即係有10隻歌啦，咁我都有聽過。咁喺裏邊咧，我就即係有睇我，有唔同嘅歌手，但係咧比較多嘅咧就陳百強。冇係啦，咁所以咧就問下，即係點解啊？係啦，其實有啲歌我點解揀咧？尤其是疾風啦，其實唔係因為陳百強先生，係因為首歌，即係特別睇呢首歌。因為咧疾風咧其實好似我㗎，我依家都係好佢啊！我都係無論多遠近，亦懷着天真啊嘛！我冇呢個天真，我點唱呢首歌咧？即係我點樣行出嚟咧？同埋佢踏破咁多長路喎，先至揾到佢自己嘅地方。其實我都唔使揾人寫歌啦，首歌寫緊我。已經係可以反映到你呢個歌去講緊自己嘅嘢咯。我個故仔就喺度啦，不過佢其實即係人同此心，心同此理，佢都係咁諗，而我亦都係咁諗。哇！即係呢個就咪歌手之間嘅互動咯，即係人嘅互動好緊要啊嘛。佢話俾我聽，問這風踏遍幾多長路嘛？你諗下我呢咁多年。即係我做嘅 working hours 啊，幾長啊？幾多長路？有啲人嘅一倍㗎啦，已經。其實我第一句想喊添啦，搭到咁多長路，我先至可以去到理想度，但係未到喎，我都未到喎。我依家只不過係啱先，即係叫做可以唱歌。究竟有幾多人明咧？我都未知喎。或者有幾多人同我互通，我又唔知。嗰個我梗係想啦，想多啲人。喂，你話俾我聽。你諗緊咩啊？咁即係想係咁所以嗱，其中疾風啦，我就因為歌詞嘅問題啦，咁親密愛人頭先講咗俾你聽啦，第一向我嘅偶像致敬啦，
咁第二就係首歌本身真係我先生對我好好嘅，係啊，咁佢 sorry 啊，有少少，你哋講下嘢先。有啦。咁我頭先因為頭先應該話我睇你嗰10首歌啦，咁即係話頭先一路聽你講嘅時候，我再諗翻起嗰10首歌，我聽過嘅嗰10首歌，同埋嗰個因為喺唔同年份嗰度開始，咁變咗其實好似每一首歌都係按住你踏上歌手呢條路嘅一個喺唔同片段裏邊你想要講嘅故事，比如又係你個一個人生嘅故事或者進程，咁樣而去揀呢啲嘅歌。係啊，其實你見早期咧嗰個即都比較即係叫做暗黑啲嘅。早期你見譬如似夢迷離啊嗰啲，係啦，咁偏偏喜歡你嗰啲都係即係有少少當其時其實我啱啱 step down 嘅時間，即係唔係叫 step down 啦，做少咗嘢嘅時間咧，其實發覺自己咧就應該係超級唔開心嘅，係啦，即係你見早期啲歌咧都係咩受水揮不去啊嗰啲，其實真係打中我自己嘅，係嘛？嗰啲壓力啊，嗰啲即係嗰啲唔開心啊。即係嗰段時間喺度轉變中，你又當然你個轉變唔係話一下子嘣一聲可以哇變晒咁樣，係啦，個過程裏邊咧總係會經歷得仲有啲好多起伏。因為你唱呢啲歌咧，勾起晒所有嘢，即係其實我好怕面對就係一出呢啲歌咧，其實我都好怕唱，即係會面對。係啊，所以其實係即係嗰個你透過呢個歌手嘅身份啦，透過演繹除咗致敬之外啦，亦都係有一種抒發啦。同時間其實你係透過你嘅人生嘅經歷或者唔同片段嘅經驗，去想傳遞一啲嘅訊息俾聽眾歌迷，讓佢哋能夠有一個嘅即係共鳴。係啊，可唔可以咁講？一定係嘅，因為其實歌咧係一定要有靈魂嘅。因為譬如我白白霎霎咁樣唱俾你聽，仲即係好似兒歌咁。當然兒歌都好開心，你聽到佢，因為細路仔好開心㗎嘛，係咪先？阿仔大咗啦。唔係，因為我聽兒歌都好開心啊！隻仔點啊，犀喎！你直頭，我真係好似隻仔咁喎。咁呢個咪感染力咯。咁譬如我係好想就係其實第一我初期冇諗咁多嘢啦，或者係嗰首歌，因為其實歌幫咗我好多。譬如我今日點解咁開心咧？因為我個人依家開心咗好多。咁我開始寫緊自己首歌，其實我寫好咗㗎啦，即係個音樂當然唔係我寫嘅，音樂係阿張家誠寫嘅。你寫咗歌詞。我就寫咗國語歌詞俾佢，因為我就發覺我即係你知啲九音好難寫㗎，好難寫。咁我係啦，咁我就寫咗啲，即係我個過程就係我寫咗啲國語歌詞，就講咗我想講乜。其實中間都改咗好耐好耐，其實我哋都寫咗成2年啊首歌。因為其實個心路歷程就係早期暗黑㗎嘛，因為自己唔開心啊。咪會揀晒啲似夢迷離啊，喊到黐肺嗰啲，咁其實即係將自己投射啫嘛。咁整下發覺唔係喎，我又唔係咁暗黑啊，咁我又唔係咁孤獨啊，因為我先生對我咁好，個個都對我咁好，我做乜要咁唔開心啫？係咪即係自己解鎖啊？其實歌咧有種解鎖嘅作用，我自己依家先知。譬如音樂，我其實以前我係聽唔到人哋講咩啊，或者聽唔到嗰首歌唱咩。因為呢度頭先我都未整理，我個腦已經塞到101%，邊有啲字體可以對到落去？塞唔到落去。反而音樂咧就好似有啲 frequencies 喺度按摩緊我，即係會任這風咁啊，喺度你瞓緊覺都按摩緊。咁但係個問題就係當佢醫到我一路醫緊我嗰時間咧，我就開始塞到啲字嘅，聽到裏邊講咩。咁跟住自己唱歌嗰陣時咧，我入到去錄音室咧，我係突然間成個錄音室成天都係星星。唱完首歌出嚟，阿張生話：喂，你頭先入咗去啊咁。我係啊，我見到成天都有星啊。
係啊，咁嗰個意境其實你 feel 到，聽嗰都 feel 到。咁如果我可以療愈到自己，我點解唔療愈埋你咧？係咪？咁大家開心係咪好過唔開心咧？咁咁所以我就開始作自己首歌嘅時間，我初頭係有啲暗黑嘅，即係講緊我自己有幾嘅經歷，有幾嘅辛苦咁樣。但係發覺唔係喎，我唔係咁辛苦啫，我好開心啊！咁跟住我就一路改歌，一路改，激死人！畫出彩虹，畫出彩虹，咁有冇未變得咁大嘅？都有少少前嘅 intro， 跟住中間就講翻我要多謝邊一位啊咁樣。咁所以改咗好多2-3個 version。咁啊寫咗個國語，咁跟住佢話，不如我幫你改翻粵語啊！因為較為多人聽啊嘛。係始終自己 mother tongue 啦，咁加埋就即係個發音上面可能有正確啲啦。我唔清楚，總之我寫咗，佢就好好，佢真係好好㗎。我知你寫咩啦，幫你改，我幫你執啲啦。唔係執佢直手成隻佢寫，我又唔可以領人哋工嘅。我唔得嘅。我受你啟發。多謝，你哋真係識講嘢。呢個真係嘛？識講件事係咁。佢話：哇！你寫完個殼咧，我好寫好多。係啊，真係呢個係真㗎，因為你要表達到出嚟嗰個填詞嘅人先能夠填中你心裏邊嘅説話㗎嘛。或者可能如果即係啲聽眾中意粵語版咁，我咪叫佢再發行個國語版係我寫咯。監佢唔好聽啲國語版，我要國語版㗎嘛。因為頭先聽到咧就係喺呢個嘅鋪貼裏邊發生啦，咁又講到話你嘅而家經理人啦 Robert 啦，咁當時佢咁建議你嘅時候咧，你有冇覺得好似有係咪 scam 嚟㗎？即係我都係咁諗，啱啱識直頭係咁諗，即係啱啱識又唔知道佢真係要俾啲錢先啊！定係咩事情啊？咁點樣？即係你哋嘅，因為今日其實喺錄音嘅時候咧，阿 Robert 都喺度嘅，咁我諗遲啲收埋咗佢。我頭先應該諗唔得，一定要做緊一集佢同 Robert 要分享下佢嘅故事啊，係啊。咁但係即係點樣去連結？因為佢對於你走到而家，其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人物嚟㗎嘛。佢唔做我唔做嘅，我基本上咧，我係佢好似帶住個女咁樣嘅。咁但係當時你覺得呢個係咪 scam 嚟嘅？點樣去克服呢個？克服呢個騙案啊！其實咧，我係入18年啦，係嘛？嗰陣時識得佢，咁佢提議俾我嘅時間咧，我就考慮咗好耐嘅。其實考慮咗1年。咁阿 Robert 都有同我講。係啊，其實我係一個咧深思熟慮啲。唔係，我係一個好魔僧係嘛，即係議而不決，決而係啦嗰啲咁嘅人。優柔啲。優柔寡斷嘅人嚟嘅，其實睇我表面唔覺嘅。係真係唔覺。唔覺。你小心求證啫。小心求證。我冇咁叻嘅求證，點求證啊？其實真係唔短喎。打去呢個1823問一問。1年真係唔短啊！係。遲啲就問阿 Robert 講1年點樣過。嗰1年點捱啊？咁煩呢個客。咁啊，其實因為我又怕見鏡頭喎。反而你話 scam 嗰樣嘢咧，佢呃得我幾多？佢又唔係即係。佢又唔係佢唔係俾條 link 我嘛？哦，係。係咪？佢唔會話你入密碼咁樣。佢冇做呢樣嘢好彩。咁啊，佢都係問我呢個 job 幾多錢？咁佢初頭係同我影相先嘅。咁影相嗰陣時咧，係一見到幅相我就見到，哇！好肉酸。因為你知唔知一個唔開心、充滿怨氣啊、充滿壓力嘅人影相咧，就算人哋同你化到硬靚嘅妝都冇用。嗰個妝只不過係一個皮嚟嘅啫嘛。你後邊究竟匿埋一個咩嘅小孩咧？咁呢個咁啊 Betty 應該好清楚。係啦，咁啊係啦，咁所以我係啦，嗰年考慮係最主要係。我驚我自己駕馭唔到，因為我其實我以前人哋叫我名做影后嘅，係俾個背脊你，係俾背脊。咁啊，永遠叫我坐 C 位我就話唔見咗人，係啦。總之其實公司都知嘅，所有啲乜嘢都唔會叫你企中間影㗎啦。不會，唔係叫，因為冇人知㗎嘛，冇人知我係咁㗎嘛，咁咪永遠都即係佢哋叫我做豬姐啦，豬姐咁啊坐中文坐 C 位。
咁啊打冷震咯開始，點咧？點樣可以離開呢個位咧？咁啊影相咁樣，即係咁我就去旅行都唔影相嗰啲人嚟嘅，係啦。咁啊影咗又即係又唔會化妝，又唔成，又唔會睇嗰啲。哇！真係好大個轉變。大轉變。係啊，因為我睇翻因為我見到係 Robert 頭先你講緊話，即係好似湊女咁樣。湊女啊，係啊。咁我見到唔單止好似一個心理輔導員啦，或者好多幫助你去走過好多嘅，即係叫做突破好多心理障礙。係啊，好大心理障礙，因為我懷疑都係對鏡頭都好恐懼嘅，尤其是我拍唱歌係 live 嚟嘅喎。係啊，我都唔知點樣 break through 啊。我哋更加唔知啦。我諗地下有灘水。哇！呢個我又未試過，即係我都覺得係唔係我都試過一次，都緊張。係嘛？係啊，真係會突然間好似空白咗嗰啲嘢都。呢啲我哋啲歌友咧都話出台前咧有啲突然間發台瘟咧，唔記得歌詞。明明咧唱咗100次嘅，譬如唱親密愛人，其實你都食蔗咁食啦。咦？第一句係咩咧？係啊。跟住哇！啲燈光射住你，你仲發瘟添。係啊會㗎，好似仲喺度說服緊自己係啊，你唔記得㗎啦，咁樣嘅喎。係咪啊？係啊。我覺得呢個就係心魔啊。係啊。因為我個心魔同你一樣，佢就會話俾我聽，你走音喎。係。因為唱歌最怕走音啊嘛。冇錯。或者唔記得歌詞，我次次上台都有人同我講你走音。我真係走過音。咁點樣去克服心理呢樣嘢咧？反而係我依家好多歌手都走過音㗎啦。係啊，咁我老公就好好啦。你睇下邊個俾埋 YouTube， 你聽下。跟住我話紅館嚟㗎。你聽下天王巨星嚟嘅。咁跟住人嚟㗎嘛，你傻㗎咩？唔走音咁樣。係啊，咁我仔話唔係啊，唔覺啊。好大嘅支持係啊。Auto Tune 幫我 tune 咗。係啊，咁我又唔識用 Auto Tune 嘅，所以第日要請教你。我唔使揾呢啲錄音師傅就得㗎。係咯，我又冇，我哋唔係咁多資源啊嘛，即係我哋其實係希望做嘅嘢能夠感動到大家。我哋我哋唔係去即係吹毛求疵呢啲嘢咯，我哋反而個真我咯，即係我真心想要啲咩，我真心想做啲咩，我做咗呢樣先，係啦。咁所以佢都湊住我㗎，即係譬如我啲心理問題啊、對鏡頭問題啊，係啊，佢話阿 Robert 成日話我，哇！你唱一次歌使唔使去咁多次廁所？會緊張喎。緊張嘛，係。使唔使飲咁多水啊？又水又茶。頸渴㗎嘛呢度又。係啊。緊張係頸渴。係啊，今日冇好嘢咯，我唔使飲水。有時我開咪之前我都會封喉㗎，即係意思就緊張你就會會卡住咗成日都想咳咁樣。係啊。特別係做 live 嘅時候。咁你諗下唱歌都有啲咁嘅狀況。sorry， 你哋錄音都即係揸咪，又唔使唱準個 pitch， 你都有啲咁嘅狀況。係啊，走音唔會有人鬧佢講嘢。我好中意你。所以其實呢個故仔其實有排講啊，咁因為又即係遲啲，即係如果 Robert 可以嘅話，咁啊又做一集嘅嘉賓，因為其實要成個 angle 咧，或者成件事咧，會更加立體咗，更加具體，更加立體咗。咁同埋咧，我諗啲聽眾都係得好奇嘅，因為你知啦，近期好興咩中年好聲音啊。咁一定有人問你，話豬姐點解你唔參加啊？咁樣。咁通常你點樣回應啊？係啊。我驚。我真係好佩服嗰啲中年好聲音㗎，個個都好叻㗎，咁穩陣又唔驚，仲要俾表情，仲要講古仔喎。你仲要接受到一樣嘢，就係人哋去對你嘅批評，你能唔能夠好即係好開懷咁去接受咧？咁所以佢哋唔淨止係歌手，佢哋係勇士。我都覺得係，我都有睇啊嘛。哇！即係如果我想像如果我喺嗰度。
哇咁樣嘅批評係咪啊？係啊，好難嘅，即係你點樣可以 overcome 佢咧？咁你都好叻，你諗過想像自己會喺嗰度？我想像，我冇想像過自己會喺嗰度，爭好多，爭好遠。咁你一於我頭先代入去睇，我哋幫佢報名啊！報名等陣先啊！我打俾監製先，阿 Michael 他要參加，係要參加，有好多人都叫我參加，我覺得哇！咁跟住已經成個頭都係汗啦，係好驚。所以因為你選擇嗰條路係其實好非一般嘅，即係非一般叫做即係獨立歌手啦。跟住就又係講緊叫做一個尋夢嘅故事啦咁樣。咁所以成件事咧其實係好同好多人嘅諗法好唔同，即係大部分可能講緊中年好聲音就係話，其實我真係好中意唱歌，咁我就好想站舞台，跟住就選擇咗呢條路，無論呢條路幾艱難都好啦。而你選擇直接就叫做出道，咁亦都會因為你所要面對嘅唔單止係即係自己心理上邊啦，咁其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評論㗎嘛。咁呢啲其實我哋都要去面對，即係特別咁勇出咗嚟嘅時候咧，我相信應該都唔容易克服嘅。咁又 OK 喎，可能平時我啲屋企人又好好喎，屋企人仲好好喎，係啊！我舅父直頭話：我成日 follow 你 YouTube 㗎，你知唔知你嗰首歌我有聽㗎，我有 like 㗎，即係咁樣咯，係啊！咁我啲朋友又話，即係佢哋直頭加入個 Facebook 嗰個fan 嗰個 page 係啊 fan page 啦，咁即係。唔係我想象中嘅，我之前我覺得我唱歌啲人梗係話你你做乜嘢啊？你唱歌好好聽咩？做咩要你唱俾我聽啊？即係我曾經真係有人同我講，佢話我不如聽我媽唱大戲啦，我做咩要聽你唱歌啊？咁樣。哇！呢啲唔係 friend 嚟㗎。係啦，入㗎啦，呢啲有無需要花時間討論嘅。我唯有咁樣答你啦，咁我又 OK， 我覺得每一個人有佢嘅選取嘅，咁佢真係可能中意聽粵曲，係咪？因為有啲人真係得意喎，即係個耳仔個構造都唔同。係。咁我話OK 啦，你唔嚟就算啦，因為我新光啦，叫佢新光。執咗，因為我嗰陣時就啱開咗個演唱會，就都講下呢個樣嘢，都有啲人都中意聽係嘛？咁我又真係都幾得意嘅，你話我嘅歷程。咁我諗住開一個演唱會，其實最主要咧，我平時即係都多朋友多親戚，咁我又唔想話你嚟屋企我唱 K 唱俾你聽，咁邊有咁大地方係咪先？係咪先冇噶嘛？咁我又覺得，同埋我有個諗法就係有好多人未必有錢去入場聽一個 live show。我其實有啲飛咧，我係俾一啲我認為佢平時唔會買飛入場嘅朋友仔。我就叫佢一家大細嚟嘅，咁我就用呢個方法，如人有如己啊，咁咪搞演唱會。咁Robert 佢哋好好，幫我揾到個好好嘅監製啦，幫我。咁喺 Finch Club 咧，係唱啊，一拖又拖，咁跟住你個場 book 咗，你拖唔得幾耐㗎嘛？閉門錄影，幾叻啊！都係一條，仲好添，仲係拍。我哋仲有創紀錄，就係將呢一個閉門錄影嘅片拍咗。喺戲院度做首映，哇，係咪好 juicy 咧？係咯，哇！咁Betty 有嚟嘅，首創喎呢啲全部。係啦，咁就首創不特止，戲院好配合，因為嗰陣時 Covid 啊嘛。喺嗰個大堂啊，全個大堂黐咗我幅相出嚟。哇！係咪喺 Element 嗰邊 ？Element，你應該熟。但係你咁叻，係啦，咁啊好靚，即係好 grand，咁都叫做圓夢咯。係啊，Robert 最慘對住我係咩咧？好啊，咁跟住聽日我好 down 啊，唔想出嚟嗰啲咧，即係激到佢咧兩個鼻哥窿係咯。我明你，跟住咧下一次仲嚴重啦，可能頭殼頂咧變咗小雲 ，bi bu bi bu 咁樣啦，咁我就。又會同我老公講不如唔好搞咯咁。佢話你發生咩事？我話會唔會冇人睇㗎咁？突然間好 emo 咁樣。跟住佢話：喂，你人生難得咧，有個咁大嘅監製幫你搞喎。咁我放心啦，係啦。係嘛？係啊。我依家要集氣。係咯。
希望個個都能夠即係支持我向呢條路真真正正行出嚟，亦都希望更加多人即係跟住我或者陪伴我一齊行呢條路，令到個世界嘅色彩更加多色彩。即係以前我個地方，我個腦啊，我個心靈咧都係一啲好多烏煙瘴氣嘅地方，即係好似我啱啱近期我係畫畫，所以你發夢都係畫喺日本嗰次係咪？我唔止啊，翻嚟香港都畫咗一啲畫，咁我發覺手殘嘅我原來係畫到畫，咁發覺畫到畫咧，仲要畫到自己裏邊諗緊咩喎？咁我發覺以前我真係開展啦，係啊，開展覽。開展覽畫同埋唱歌咯，可以㗎，係啊，可以㗎。不過要揾啲老師教下，唔好咁肉酸咯，我覺得。有冇老師呢個舉？藝術嘅嘢冇話用肉酸嘅，淨係話識唔識得條鐵嘅啫咁樣。可能係條鋼嚟嘅，比鐵更好，係啦，可能勾咗呢啲咁嘅能力出嚟。咁我覺得係係咯，仲有我仲原來我sewing都得㗎喎。我竟然整一件衫出嚟咧，我仔話你邊度買㗎咁？我傻嘅有得買㗎，大佬 DIY 㗎。即係仲有其實好多才好多才華喺度，係啊。我唔知喎，因為我嗰日其實真係冇 expected 佢會咁講。我突然間攞件衫，諗住話俾佢聽，嗱，你阿媽咧手殘咧都識得整嘅咁。唔係你個學習能力強，即係仲由你嗰時話轉做 IT 嗰樣，係啊。同埋好多天分未被發掘出嚟，因為過去就淨係一飯喺嗰個位嗰度灰咗。係啊，係 blank 咗。嗰啲鹹魚未變翻活魚，浸水嘅，帶翻落水嗰度。係啊，咁我諗今日淨係講咗你嘅故事嘅一部分。係喎。係啊。我特登嘅。係啦。咁我諗下一次都要再問啦。咁同埋咧，即係阿 Robert 今日其實喺度嘅。即係如果下次揾埋你開埋咪，而你由你嗰邊開始講佢嘅故事，O 唔 OK？講兩句就有聲為證。呢個美聲王嚟㗎。梗係 OK 啊！我要嚟呢個台度吐下苦水。俾我點樣做真？太好啦，係啦。好啊！嗱，今日因為我哋嘅時間都有限啦，咁我哋都即係傾得好開心。咁雖然真係唔想去停咁樣，咁但係都要停㗎。咁所以我哋都會留翻咧，即係下一次咁再安排，跟住我哋再從唔同嘅角度咧去聽Anton 嘅故事啦，同埋因為佢個故事特別唔係淨係話我中意唱歌，我就係唱歌，而係佢本身有個人生嘅故事，而呢個人生故事係唔單止係有種對人嘅啟發，嗰種啟發就話可以啟發到人，除咗追夢之外，就係原來喺嗰個過程裏邊，我哋點樣可以由個冇顏色嘅人生去轉到有顏色咧？咁呢個我覺得係個重點嚟嘅，因為好多人都轉唔到嘅時候，其實真係越嚟越灰落去，灰到變咗黑㗎嘛，大佬係啊，咁所以我諗今日聽眾聽咗都其實都有好多嘅激勵，好多嘅幫助咁樣嘅。咁我哋都好多謝你收聽我哋今集嘅 My Coffee Break 啦。如果你第一次聽嘅話咧，請你咧去訂閱啦，同埋同你身邊嘅人去分享啦。咁可以嘅話咧，俾5粒星喺 Spotify 或者喺 Apple Podcast 嗰度留下言都好嘅。其實我都唔知我唔知留啲乜嘢好㗎，啲人話唔知留咩啊。我聽其他啲 podcast 都話留言啦，係有幫助推高嘅節目嘅。咁你話我都唔知講咩，你咪整個 emoji 咁就得㗎啦。或者我中意係啦，冇錯啦。咁我想問下咧，因為我哋嘅節目咧，通常最後咧都會放啲音樂嘅或者歌嘅，唔知可唔可以放到你嘅歌？可以啊，咁可以請係咪疾風啊？疾風又得，因為好勵志。係啊。親密愛人就比較即係 sweet 啲咯。咁你疾風就聽完個人醒晒。係，咁我今日聽咗Anton嘅聲音，其實就好有嗰種嘅 energy 嘅。咁所以我哋不如就放疾風啦。可以啊，多謝你先啦。好啊，多謝你。好難得啊！咁我哋今日就到呢一度，咁多謝各位嘅收聽。好。完成，拜拜。拜拜。問野風踏遍幾多長路，方可見到理想到，打破多少波浪和荒土，只能含笑地停步。風卻
佢衝，從未多過。大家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讓我一起去衝，不分春秋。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個頻道，麻煩訂閱同埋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